但係我覺得呢個面唔知做啲咩，我都唔知佢做。邊個調轉個鏡頭咁好笑啊？呢個係咪我㗎？唔緊要，我哋今日有5個人喺度，叫阿君同六谷去攞去揸機咯。即係六個人都攞埋，跟住呢度7、8，要咁多個人學咩？你真係嗰啲學生仔嚟嘅，我哋勁多嘢，扣勁多嘢。因為我中學唔可以扣咁多嘢，唔可以扣嘢喺我袋度。跟住去邊啊？MK。咦？點解突然間冇片播嘅？因為我哋之後啲 footage 唔夠剪成一條片啊，用住相代替住先啦。咁我哋嗰日去咗邊啊？我哋之後去咗食飯、打機同埋影貼紙相。咦？我哋咋能快啲影相啦！